啦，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兩電商場啦，咁就準備咧呢個同行日嘅拍攝啦，睇下而家朝朝去邊度先。朝朝甩我底。呢個就係 MyFree 自由自在，係由一班輕度智障人士發聲嘅平台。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撳鐘仔同埋 share 影片，仲有要 like 晒我哋自由自在嘅社交媒體啊！今日咧嚟到呢一個樂富廣場呢一度啊，就係受到自在生活聲樂啲人嘅嘉賓啊 AK Sir 邀請，咁就去出席香港特殊需要體育學院同埋同行夢主辦嘅同行日嘅活動，咁就個目的咧就係透過呢個活動同埋各項嘅表演同埋分享咧，就向照顧者同埋同路人咧打氣嘅。咁咧我而家咧就入去睇一睇，同埋 AK Sir 打聲招呼先。有啲難度啊，係咩？我速度其實幾快㗎。哇！跟住咁就勾咗啦，跟住係出界。頭先打出界啊！我哋咧作為一個嘉賓嘅名牌啊，係 MyFree 自由自在嘅名義參加。咁多謝 Tesla 同埋 AK Sir 嘅邀請。大家好啊，我係 AK Sir 啊。咁咧首先好多謝咧大家咧今次咧出席我哋同行日呢一個嘅活動啦。我好開心有機會咧，再一次喺呢度咧見到大家。我啱啱先學咗一句就係 Kelvin 教我哋嘅，就係使命必達。呢句説話咧，令到我今年咧一路喺度圍繞住。我哋希望有兩個件事嚟緊呢3年，我希望可以做得到嘅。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 GSIA 呢個研究嘅工具。我唔希望再做一個標籤啊！我個小朋友係過度活躍症，我個小朋友係好似啲病人咁樣專注力不足、讀寫障礙。我好希望咧，我哋呢個叫做 GSIA 嘅研究係純粹因為運動條件、運動能力，咁去幫佢哋咧發掘佢哋潛能嘅工具。GSIA 研究啟動禮，呢項研究將進一步推動共融運動嘅發展，同埋希望今次研究嘅評估工具可以為唔同需要嘅人士着重於佢哋運動上嘅執行能力，並且減少標籤。我哋而家有請各主禮嘉賓上台，一同為 GSIA 研究喺啟動禮進行啟動儀式。1、2、3。我仔佢就有讀寫障礙嘅，由細咧我哋就俾佢去踢波嘅。咁踢波佢就話媽咪我跑得好慢，咁我咁啱遇到有個跑步班，咁我哋就參加。咁過去嗰一年咧，小朋友咧其實跑步上高咧都係進步咗好多嘅。不過咧，我聽講咧佢都係嫌自己唔夠啊，仲要再跑得快啲啊！咁我哋咧教練聽到咧，我哋會同佢一齊繼續努力㗎啦。
當初我個仔由細到大咧，我好想俾佢試好多唔同嘅興趣班，但我從來冇一個興趣班係夠膽同佢報，因為佢專注力不足嘅問題，導致到平時翻學上堂佢都聽唔到指令，對於好多嘢都 follow 唔到，所以我根本唔敢俾佢上學，因為我相信到時只會係俾人哋勸退。咁後尾我知道入呢一個跑步班之後，我知道佢哋嘅導師係受過呢方面嘅訓練。知道點樣去幫助 SEN 小朋友，咁我就膽粗粗試下俾佢去參加，個成效係好喜出望外。個小朋友咧大機小機遲緩嘅，疫情之後咧，佢要發覺佢咧就已經暈咗，好難帶佢出去玩啊！有時帶佢出去樓下遊樂場嗰啲咧，佢都懶出去嘅。所以咧啱啱好嗰時咧就睇到呢個跑步班啦，咁我實幾好嘅一個機會俾佢去接觸多啲運動啊，同埋同人哋一齊去玩啊！我都記得啊 ，Kelvin 仔仔咧最早期嚟上我哋嘅運動班嘅時候咧，上完堂咧好多時候都會面青純白㗎。而家咧阿仔咧基本上咧，我記得最高紀錄咧，佢差唔多跑成4-5個圈一條氣㗎啦，即係由面青純白到而家咧，佢喺個球場度咧可以跑4個圈。你哋覺得咧，其實運動咧對小朋友或者對我哋咧，其實有啲乜嘢好處？我就堅持咗我個仔講嗰句説話啦，運動使我快樂，佢覺得運動係使佢快樂咯。對我嚟講，學業係重要，但係唔係一切。一個小朋友佢嘅成長，佢嘅快樂係可以嚟自好多唔同嘅方面。既然佢能夠喺呢個運動裏面得到自信、得到滿足、得到快樂，咁做家長，我覺得應該 support 嘅。對於佢身體嘅鍛鍊啦，佢嘅頭先我哋所講嘅堅持各方面都好重要。我覺得運動可以令到佢各方面嘅發展會有提升咯，唔單止手腳協調啦，明顯感覺到佢喺寫字嗰方面啊、坐姿嗰方面啊進步好多嘅。聽話寫字而家整齊咗好多。另外一個咧就係對佢嘅個腦部發展都係有幫助嘅。咁而家可以睇到佢喺記嘢方面咧，明顯比之前係好好多嘅。同行路，愛運動。我想問下咧，今次點解要舉行呢個同行日呢？同行日咧，其實咧就係希望用我哋嘅自身嘅故事啦，我以一個同路人嘅身份啦，而且而家咧係成為一個同行者啦，咁就係 SEN 嘅運動教練。咁而我咧都全職咧去到教一班 SEN 小朋友運動啦。我哋咧都希望咧凝聚翻業界上邊唔同嘅運動教練咧，令到佢哋咧認知乜嘢叫 SEN 啦，同時間咧可以真係踏入 SEN 運動教練呢一個新興嘅行業啦。透過同行日咧，希望大眾咧都知道乜嘢叫做同行者同埋同路人。
我想問下點解你會舉行今次嘅同行日呢？同行日咧係希望為一班嚟緊將會開學嘅學童啦，同埋前線嘅工作者咧打打氣。因為我哋都知道而家精神狀況啊，甚至可能佢哋有唔同嘅支援上邊啦，可能都有唔同嘅情緒。咁而我哋都希望咧透過佢哋開學之前咧，為佢哋進行一個打氣會。同時間咧，我哋都想凝聚翻一班同行者啦，同埋同路人。而呢一樣嘢咧，我都希望咧業界上邊啦係更加多嘅運動產業嘅教練啦，或者可能主管啦，就認知乜嘢叫做 SEN， 認知乜嘢叫做 SEN 運動教練呢一個行業，同時間加入我哋呢一個行業，為更加多嘅小朋友咧付一出力。你期望大眾透過同行日以及 GSIA 呢個綜合運動共融研究啦，認識 SEN 以及自己有對體育感統嘅相關議題呢？首先咧，我哋 GSIA 呢一個綜合運動能力指標咧，其實係希望可以減低歧視啦，同時間咧可以放大小朋友喺運動上邊嘅執行能力啦，令到我哋咧可以幫更加多嘅小朋友啦，更容易享受運動嘅樂趣，同埋咧揾到佢哋適合嘅運動班組。你期望係仲透過同行日對 SEN 同埋自己有正面嘅接納呢？正如我哋呢一次同行日啦，其實咧裡面咧都有唔同商界啦、社福界啦等等嘅朋友咧一齊去到支持我哋，令到我哋咧可以攜手合作行前一步，建造一個共融運動嘅社區。你點樣睇 SEN 教練人才喺香港嘅發展啊？我認為咧，我哋而家一路喺度培訓緊嘅 SEN 運動教練啦，其實已經去達到咧300人有多。咁而呢一樣嘢咧，都有唔同嘅故事喺裡面產生啦，有唔同嘅教練啦同學員之間生活點滴啦。正如頭先嘅家長分享啦，原來教練係會令到佢哋更加堅持啦，甚至係學識點樣編排自己運動呢一個興趣啦、行程啦等等。咁而呢一樣嘢咧，令到我哋咧 SEN 運動教練咧感覺到自豪，同埋可以行前多一步嘅地方嚟嘅。你點樣睇殘疾人士做評述呢方面嘅發展呢？如果殘疾人士喺運動上邊嘅發展啦，其實咧越嚟越多唔同嘅出路啦，特別喺運動產業啦，其實都有唔同嘅方向啦。就好似我自己為主啦，其實我都係一個殘疾人士啦，而我都係希望透過自己自身或者個興趣啦，創造一個平台，令到佢哋可以咧更加多人認知呢一樣嘢，同時間可以踏入 SEN 運動教練呢個行業。你點樣期望香港未來點樣發展 SEN 教練培訓以及 SEN 嘅教練人才呢？我希望咧 SEN 運動教練咧可以普及啦，同時間都希望得到唔同嘅認證。我都認為業界所有教練啦，其實係需要去到不斷咁樣增值自己啦，令到大家咧明白乜嘢叫做 SEN 啦，同時間可以行前多一步，增進自己喺教學上邊嘅技巧，幫助更加多社會上邊有需要嘅人。你期望未來香港點樣發展殘疾運動員資歷嘅評述員培訓呢？我諗我哋應該係需要再同政府去到多啲嘅密切交流啦，能夠令到有更加多嘅唔同嘅可能性出現嘅。好想了解下點解你會投身 SEN 服務嘅教練呢？因為咧本身我自己都係有教開幼兒教育啦，咁亦都會有同小朋友一路接觸嘅。本身我自己主項咧就教體操嘅，一路接觸小朋友嘅時候都有好多唔同嘅情況發生啦，都知道唔同小朋友咧都有唔同嘅需要，所以我哋就專登去學 SEN 運動教練，幫助一啲小朋友去令到佢哋做運動嘅時候有得着啦。投身服務 SEN 教練咧，對你有咩得着，同埋有需要咩發展空間呢？對於我嚟講咧，其實係一個挑戰嚟嘅，因為每個小朋友都唔一樣，咁同埋我對每個小朋友嘅了解啦，都係因為讀咗呢個課程之後啦，或者可能係做咗教練之後啦，咁我對佢哋嘅了解要更加多，我先可以幫佢哋去成長落去咯。係啊，咁另外最得着就係其實我會接觸到唔同嘅小朋友啦，可以幫佢哋完成到運動嘅項目啦，咁其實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鼓勵嚟嘅。喺你進行 SEN 教練培訓啦，以至服務 SEN 人士進行體育運動期間呢，有啲乜嘢經歷啊？最重要係因為遇到唔同嘅小朋友啦，好得意嘅，因為每個小朋友都唔一樣嘅時候咧，咁我對佢唔同嘅處理方法啦，或者可能我嘅語氣啊、聲調啊，甚至教學嘅方法啊，都要有少少轉變，咁其實都令到我自己要不停咁成長咯。咁你點睇 SEN 教練嘅人才喺香港嘅發展啊？我覺得而家都係一個大嘅趨勢嚟嘅，因為始終 SEN 其實而家都非常之普及啦。如果可以預早察覺到嘅時候，我哋可以更加早去幫到個小朋友，甚至乎可能到佢哋運動啊或者學習上面啊，可能都會有更好嘅表現咯。咁你點樣睇具有殘疾運動員資歷嘅評述員喺香港出現啊，甚至有發展咁樣呢？
其實我絕對係鼓勵嘅。你期望未來香港點樣發展 SEN 教練以及教練相關嘅人才呢？我見而家社會大眾咧，其實都關注咗好多嘅，都希望將呢個信息表達出去啦。希望更加多人去接觸唔同嘅 SEN 嘅資訊啦，咁可以更加幫到。就算可能唔係喺一個教練，即係我哋一個教練上面去教嘅時候，可能家長上面都可以幫到自己嘅小朋友去處理咯。係啊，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路衍生出嚟嘅嘢咯，會越嚟越好，同埋可能越嚟越多情況去幫到佢哋咯。你未來點樣去發展香港具殘疾資歷嘅評述員培訓呢？正常都應該可以嘅，因為其實本身我哋都有一個殘疾運動會啦，咁其實佢哋都係喺嗰度出嚟嘅時候，咁我覺得對於佢哋嚟講，佢哋都要經歷過，咁所以佢哋去再去表達嘅時候，我覺得幾好，同埋佢可以貼身處地咁樣去表達翻當時嗰個運動員嘅情況，咁我覺得未來可以發展到，其實我覺得都可以直接鼓勵佢哋，甚至可能就業機會啊，或者佢哋嚟講唔同嘅出路咁樣咯。最後啦，透過今日呢個同行日啦，對於 SEN 咧，以至智障人士叫自己有咯，我哋叫有啲乜嘢正面嘅接納咧？其實接納咧，我哋就想第一嘢，我哋唔可以標榜佢哋係一個 SEN 嘅學童先咯。我覺得最主要係，甚至乎可能我哋做教練嘅話，我哋去教佢嘅時候，亦都唔好因為佢係 SEN 而覺得佢係咁樣㗎啦，我哋就由佢咁樣。我哋要自己慢慢去 tune 翻嘅，因為我哋都要去接觸佢嘅時候，我哋都希望佢做到一啲簡單嘅動作啦，希望都令到佢做到我哋想要做嘅嘢。咁可能我哋將件事可能拆翻簡單啲，令到佢成功咯。咁我哋慢慢 build up 佢嘅成功嘅時候，佢就終有一日會做到我哋想做嘅嘢。好啦，我哋呢一個同行日咧，就都知都圓滿結束啦。咁咧好多謝 AK Sir 同埋 Ted Sir 嘅邀請啦。真係嘅，正如 AK Sir 所講咧，我哋包 fit 自由自在，都係一個相對上都唔大嘅同行者嘅組織。咁而AK Sir 亦都係同行者嘅角度咧，去支持一啲有差唔多經歷嘅 SEN 嘅小朋友，同埋咧係培訓一啲專業嘅教練，成為一個 SEN 運動教練嘅。我哋衷心都祝 GSIA 嘅運動測試指標研究咧，能夠俾到一個滿滿豐碩嘅成果。咁我哋遲啲咧都有好多合作嘅機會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啦。不過好可惜啊！今次朝朝咧嚟唔到今次同行日嘅活動，不過唔緊要，嚟緊仲有好多嘅合作機會嘅。唉，原本咧今日我就應該拍同行日，不過咧因為今日就有啲事咧就要翻工，所以咧陣間嗰個同行日嘅活動咧就得 Sam 一個人去拍攝啦。自由飛翔，自在樂活 ，Mile Free， 自由自在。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撳鐘仔同埋 share 影片，仲有要 like 晒我哋自由自在嘅社交媒體啊！